家好，欢迎来到跟随神的专辑。那这一集呢，牧师邀请了我们3个，就是在加拿大的时候，那讲到是30多年前，牧师带我们信主，给我们实习，我们又跟着牧师来到香港，在6·1服侍。那阿丁奴已經成為新銳6·1的主任牧師咯，巴嫂亦都成為牧師咯，巴嫂牧師 ，Rumi 又係啦，3位牧師，哇！你心是很得安慰咯。係啊，好開心，好開心。哇！我諗呢一集咧可以拍好耐都得。好多嘢。因為講翻溫哥華幾廿年前嘅事。係啊，30多年前。對啊。我們認識你是30年。係。那阿丁奴就更久。我識牧師時候，牧師啱啱神學院畢業，啱啱出嚟牧會咯。啱啱做嘢啦，係。係啊。咁啊，佢幫我施洗噶嘛。對啊。係第一屆嘅洗禮。哇，係啦。但我們不知道第幾屆了。可能第3、第4屆嘅。可能啊。係。然後我父母就是你們離開溫哥華。係啊，你爸爸都係我洗禮嘅，媽都係。我而家好少為人洗禮啦，都係同工。係我哋啊嘛，而家係你哋。對啊，是我們為人洗禮。而家我哋每年都成幾百人，對，700人到啦，800人到洗禮嘅。就所以依家都唔輪到我啦。你做爺爺啦。係啦。那我們這一次，因為我們30週年，我們很想回到溫哥華去。一來就是看我爸爸媽媽，二來就是去重遊舊地啦。那一些地方都給我們很深的回憶，特別是以前的教會的地方，還有你們的家，是我們每一週在每個星期去嗰度食飯，每個星期去嗰度俾你哋牧養。邊幕有煮好豐盛嘅午餐啊，又傾到夜晚黑，佢都唔使走。喺呢間屋度啊。係啊。你哋就去食飯，我多樣嘢做，我去剪草㗎。嗰塊草地我有貢獻㗎。係啊，嗰陣時我哋要自己剪草嘅，要打窿嘅。係啊，我咪負責打窿嗰個，跳喺度跳啲窿出嚟。因為我哋自己間屋企要自己剪，所以唔得閒去到你間屋企剪。我嗰時係留學生，咁你哋有工作唔同啊，咁嗰時我哋讀書嘅時間梗係容易啲，亦都多啲。我屋企又唔喺嗰邊啊嘛，咁所以就成日都喺牧師屋企泡咯，泡茶啊、茶經啊，跟住同佢去河邊啊，幫佢一齊剪草啊。咁呢個河邊就係我開始牧會嘅時候，禱告嘅地方。哇！喺度禱告咗10年，等候神。嗰時唔知咩叫等候神。嗰陣時我就係喺維珍神學院上咗我哋嘅院長 James Houston 嘅一個課程，叫做 Spiritual Direction。咁 Spiritual Direction 入邊咧，佢有教一啲教父啊，即係早期沙漠教父 Church Fathers。嗰啲 Church Fathers 咧，因為羅馬天主教嘅墮落，佢哋好不屑啦。咁佢哋就要離開呢個世界，所以佢哋就走去曠野嗰度，咁就去 contemplation， 去默觀。咁佢就講呢一啲嘅歷史。咁我就睇啲教父都咁樣默觀嘅喎。咁於是我自己又再深入研究點樣去默觀，佢哋點樣做。咁James 咧，我哋嘅院長佢都有講嘅，咁但係咧，我上完課程之後咧，讀緊維珍嘅時候真係冇得 practice，因為冇時間嘅，默觀要好多時間。咁我畢業咗啦，開始牧會啦，我就揾到呢個地方，就坐咗喺嗰塊石嗰度。咁啊，多謝阿巴嫂，今次去影咗張相啦，去尋找過你嘅足跡。係啊。聽你講喺嗰度禱告等候神，我哋終於揾到嗰嚿石頭啦。係，我會坐喺呢嚿石頭，一坐可能2個鐘。咁通常係黃昏，或者下晝黃昏嘅時候，即係從 office 翻嚟啦，翻屋企，
咁就放低啲嘢，咁就會行嚟呢個地方祈禱啊，好多感觸啊。咁呢個亦都係我操練嘅地方，因為喺溫哥華嘅時候好唔容易嘅日子，就同埋我自己喺度 practice 呢一個咧咁樣嘅默觀方式咧，我又唔可以喺教會入邊講嘅，因為我哋教會非常之傳統。咁呢種默觀嘅方式係屬於天主教嘅，就所以我冇同任何人講。但係咧，我就翻返去，我就會同師母會同我岳母講。今日喺河邊，我去禱告，我唔講等候主嘅，又唔講默觀嘅，我去禱告。咁我神又同我講咗啲乜嘢，有好多領受。咁我呢啲嘢我有寫低嘅，早期嘅時候我會有寫低嘅。我會見到一啲嘅異象啊，會見到好多嘢，即係聽到神同我講嘢。但係我就唔會係同人講。我記得你提過，無論係離開溫哥華，要唔要離開，唔離開，離開，神都好似喺呢度嘅，係啦。同你講，嗰次我坐喺度禱告，其實一路好想走喺溫哥華，師母一路叫我離開，因為太唔開心，係啊，即係亦都教會唔喐，就班執事亦都常常係即係同我哋去對立咯。所以無論我話要 A 方案，佢就話 B 方案。我話呢盞燈壞咗，我要整，佢話唔可以咁。盞燈要整，佢話唔可以。係咯。好多嘢，好多好艱難啊。咁喺神就同你係啦，神會同我講嘢。咁我哋好想走，但係冇神嘅話，我又唔敢走。所以我只係等神嘅時間。咁喺呢個地方有一日。禱告到見到神叫我你打開眼啦，你睇到咩？因為我睇到一根嘅杖喺水入邊飄埋嚟，我就攞起佢。神話呢個係我俾你嘅杖。你諗下摩西攞住根杖，佢呢根杖就係牧羊嘅杖，我會帶你去唔同嘅地方。咁我於是我就知道啦。知道神讓我走，而且神話咧，你將來你睇摩西一個杖抌落去變咗石，攞翻去變根杖，話呢個你能力嘅杖嚟嘅。咁於是我就攞住嗰根杖咧，我知道神要讓我離開啦。但係我知道神嗰陣時，我禱告神會同我講嘢咯。咁亦都喺呢個石上邊咧，即係。當以前教會面對好多嘅紛爭啊嘅時候，神同我講嘢嘅，叫我哋就應該點做啊？神會教我啦，好多嘅例子係啦。我都記得嗰時候牧師好辛苦嘅，每次去唐人街開完會翻嚟咧，佢就會好難過啊！嗰時好沉重啊！咁嗰時佢一係就去河邊啊。一係就嚟我哋屋企啊，咁我哋就去睇下啲運動比賽嗰啲嘅係啦，等阿牧師忘記教會嘅嘢先，咁啊睇下啲 sports 啊，放鬆下，或者去河邊禱告啊，咁我都見係啦，即係嗰段時間其實牧師係可以話係行得比較辛苦嘅，但係神咧有好多恩典嘅。好啊，喺呢度咧有。咁溫哥華有落雪噶嘛，有落雨噶嘛。咁落雨落雪大水嘅時候，我都唔會坐呢度嘅，就坐附近有啲遮陰嘅地方。就我都會喺嗰度禱告嘅，即係所以喺呢條河嘅附近，我有幾個地方係我不斷去禱告。有時雪地咧全部封晒雪嘅，咁我就會帶一張嗰啲嘅坐墊，即係露營嗰啲墊咧。即係話厚啲薄啲嘅，厚啲嘅，咁我就會鋪喺雪地度，咁我自己坐喺度，就喺呢度附近。係，咁亦都去即係去等候神。到今日後尾我自己發覺咧，原來嗰個 contemplation 默觀同等候主
我又跟江素琴學過，即係點樣等候主，究竟乜唔同？我都問江素琴牧師。咁其實佢亦都唔知道咩係默觀嚟嘅。咁我自己係比較啊，所以我就喺呢個地方咧，又同佢學咗啲啦，又喺呢度啊。咁我自己就覺得神咧帶我自己啊，就係成就咗我今日嘅靈禱啦，屬靈嘅禱告。因為我覺得即係保羅話我哋用靈去禱告。咁其實呢一種嘅方式係一個靈裏嘅禱告。咁我講翻今日我哋係跟隨神呢個特輯咧，真係我哋要跟神咧，呢個靈禱好重要，即係要有翻自己嘅時間去領受。所以我亦都因為咁樣樣咧，我可以帶到我嘅先知，帶到貼心，唔係我一禱告俾你落咁樣，我邊啲嘢要聽，邊啲嘢唔聽。咁我要有我自己嘅睇見咯。好啊，即係睇翻牧師禱告咗10年嘅石頭，好多嘅感觸。但係呢嗰段時間又唔係白費嘅喎，真係個操練，一段操練嘅時間。呢度係我練功嘅地方啦，可以咁講。點樣忍耐？點樣跟隨神？點樣有咩問題咧？向神禱告。所以我呢度常常禱告嘅時候咧，就係坐喺呢個石度，望住啲水啊！我話神啊，惟願你嘅公義如江河滔滔，如河水滾滾。神啊，你嘅公義喺邊度啊？喺地上冇人會明白我，只有你可以還我嘅公義。我就喺呢度不斷向神去呼求，感謝神啦！諗翻真係好有感觸啦。係嗰陣時見證牧師點樣喺呢啲困難啊，同埋難走過度時間咧。但係牧師啊，真係每一次都會每個禮拜翻嚟嘅時候咧，感覺牧師嗰個力量喺度。係啊，我最後講咧，我哋要跟神服侍神，係咪？即係一定要有自己同神嘅空間溝通。嚟到香港今日，好難再揾翻咁嘅環境去等候主啦，去禱告。咁但係嗰陣時行開同神嗰條路咧，好通嘅。你行咗咁耐好通啊，所以依家都唔需要話揾嚿石坐低嘅。咁你隨時你都可以，我哋都可以。好啊，好，我哋多謝牧師同我哋分享呢段話，希望大家都能夠同神之間有一個好親密嘅關係。我哋一齊嚟跟隨神，下次見，祝福大家。Amen，祝福大家。